一夜致富其實係有可能做到，所以 get rich quick 咧係一個事實。我咧成為富翁嘅重點咧，就係要認清3個嘅賽道。呢個咧就係講緊 sidewalk、slow lane 同埋 fast lane 啦。我睇過咧最搞笑咧，即係我笑得最開心喺網上睇到嘅最佳職業啦，就係兒子啊！即係做人個仔，最直接令到你咧變成有錢人嘅職業咧，就係做人哋個仔啦。即係有一個有錢阿爸或者有錢阿媽喺背後撐住啦。咁當然啦，我唔否認嘅。如果做到人哋個仔啊，或者做到人哋個女咧，係真係好幸福嘅。而事實上就係 Gen Y、Gen Z 或者係千禧一代啦，佢哋係經歷咗好多艱難嘅時間，金融海嘯啦、股災啦、Covid 啦、通脹啦、recession 啦，同埋一個創紀錄嘅高樓價。咁喺一個咁消極嘅社會環境之下咧，其實係唔難理解點解咁多人係好灰心、好泄氣咁樣諗。反正我好努力都唔會成功㗎啦，係咪？你每日日做嘢做，好努力咁樣進修，或者喺公司 OT 啊，好勤力、好勤奮咁樣做嘢。但係唔知點解就係你到依家都係睇唔到一啲啲嘅希望，你可以達成呢個財務自由。呢一點我係明白嘅，點解大家係咁灰心。但係如果你認為做人兒子或者係做富二代啦，係唯一一個致富嘅方法咧，咁呢一點咧我就唔可以認同你啦。喺度想俾一個好重要嘅 fact 嚟睇一睇。根據 Fidelity 嘅研究數據顯示，86% 嘅百萬富翁，呢度係指美金啦，都係白手興家嘅。即是 self-made，即係得14% 嘅人咧係靠繼承屋企人嘅遺產而獲得巨額財富。而呢啲嘅百萬富翁裏面咧，大部分嘅人咧都唔係喺一個富人嘅區域嗰度咧長大嘅。Well， 即係話咧，呢個數據同大家嘅想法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落差。咁如果你仍然係有咁嘅諗法嘅話咧，我覺得其實只不過係你未明白3個我認為咧好緊要去幫你咧一個致富嘅方法。第一就係咧，一夜致富其實係有可能做到嘅。等陣你可能就會話：咦，喂，你唔係成日都話投資要有耐性啊，累積財富要時間啊，要等待啊？點解你同我講話係可以一夜致富嘅？Microsoft 咧啱啱就用68.7個 billion 去收購 Activision Blizzard，而 BTS 同麥當勞一個代言嘅廣告咧都講緊110億嘅航環，而網球明星費特拿咧同 Uniqlo 嘅 endorsement 咧都講緊係3個 billion 嘅美金。所以咧一夜致富其實係絕對有可能。呢啲咁嘅 deal，呢啲咁嘅 contract， 日日都喺度簽緊，日日都有人一夜之間咧攞幾百萬嘅美金。所以 get rich quick 咧係一個事實。就好似 Activision Blizzard 咁樣啦，佢俾 Microsoft 收購嘅時候，其實啲傳媒啊或者所有人嘅目光咧都係聚焦緊佢啲股東咧袋咗幾多錢，但係咧好多人咧都忽視咗咧，其實成間公司佢係用咗14年先 build up 到今時今日嘅規模。所以話咧，其實明星啊、運動員啊、企業家等等咁嘅代言咧，所謂嘅一夜致富咧，其實佢哋都係用上一大段嘅時間，好多年嘅心血咧，先至可以造就到呢個一夜致富嘅神話。根據呢個名著啦，《The Millionaire Fast Lane》咧，裏面嘅作者 MJ DeMarco 啦，咁佢本身咧係一個 billionaire 嚟嘅，亦都係企業家、投資者啦。佢又指出 Fast Lane 咧其實係一個叫做富翁快線啊，就係我哋可以行嘅一條路。而佢又指呢條路咧其實係一個 process 嚟。佢就講啦，要快速成為富翁咧，最重要咧就係要 set up 好呢個 process 呢個過程，而呢個過程咧嘅平均 sell 嘅時間咧係講緊10年，所以對我嚟講咧10年咧係一個好快嘅時間嚟嘅。咁即係話咧，講緊你係可以喺35歲之前達成退休嘅目標、財務自由，而且係有錢嘅。因為講有錢係100萬嘅美金啦。美金唔係港紙，所以咧，如果你係諗住我頭先講嘅一夜致富啦，好快極速致富呢啲咧，係諗住係講緊幾個禮拜或者係幾個月嘅時間咧，咁呢段影片咧就應該唔啱你睇噶啦。咁 MJ 嗰本書咧都應該唔啱你睇嘅。即係簡單講句 ，MJ 指咧要快速致富係要 build up 一個 system。而呢個 system 咧一個 process 一個過程，而好多人咧當傳媒啊或者
世界嘅目光都係聚焦喺某些人嘅一夜致富嗰一刻嘅光環嘅時候咧，其實好多人都忽視咗咧呢班人喺背後用咗幾多心血、時間同埋精力咧去 set up 成個嘅 system。所以咧 MJ 咧就話啦，係做到，但係咧一啲都唔容易。第二個咧成為富翁嘅重點咧，就係要認清3個嘅賽道。呢個咧就係講緊 sidewalk、slow lane 同埋 fast lane 啦，即係行人路啦、慢線啦同埋快線。第一，行人路咧，其實即係我哋依家好興講嗰個 YOLO 啊，You Only Live Once 啊。咁呢啲人咧，淨係生活喺一個 moment 嘅啫，一刻。咁佢哋咧嘅生活咧，唔係為將來而生活嘅，所以咧佢哋將所有嘅錢咧都係花喺快樂上面啦，譬如旅行啦、fashion 啦、消費啦、小玩意啦，總之無窮無盡嗰啲 entertainment 嗰啲嘢啦。結果咧，呢啲人咧就係停口停啦，即係我哋講嘅長期糧尾啦，甚至咧係有債務嘅問題。但係咧喺行人路 sidewalk 上面嘅人咧，唔一定係好窮嘅。一啲咧好高收入嘅人咧，如果佢花嘅錢咧係多過佢收入，佢所賺嘅錢咧，呢啲人咧其實都係喺個 sidewalk 上面。第二就係 slow lane 啦，就係慢線啦。慢線咧即係指我哋最傳統嘅 pathway 啦，即係細個要努力讀書，考入好嘅學校、好嘅大學，然後咧揾份大公司嘅工，好工啦叫做，咁然後就努力做嘢，升職加人工，咁然後就喺個職場上面咧搏殺啦。但求上位啦，咁然之後咧，佢都要將自己得到嘅人工裡面嘅20-30%，即係佢每個月就係個目標就係儲呢啲錢啦。咁咧就將呢筆錢咧擺落去基金上面，咁就投資，就利用呢個時間啦同埋複利嘅優勢咧，去將呢筆錢咧係滾存滾大。咁呢個慢線上面嗰啲人嘅做法咧，就係我哋被教育啦，最明智啦，即係最正路嘅方法去做啦，係咪？慢線肯定係比 sidewalk 即係行人路上面嘅人好噶啦。但係點解咧？佢叫呢啲叫做慢線咧？因為咧講緊係至少都要花幾十年先可以達到呢個百萬富翁啫。而呢啲人咧係冇被動收入嘅，即係同 sidewalk 係一樣啦，手停就口停噶咯喎。佢哋都有種特徵嘅，就係非常之精打細算，咁都係等特價啦，特價嘅時候咧就買多幾樣啦，咁然後就可能要用下 coupon 啦，太貴嘅嘢咧佢哋都唔捨得買，因為咧佢哋要準備自己有一日真係會停止工作噶嘛，即係手停口停噶嘛。但係事實上咧 slow lane 慢線上面嘅人咧，佢哋嘅工咧又唔係好有保障嘅，唔係好安全嘅喎。大家都見到喺疫情過去嘅呢2年嚟講咧，其實有幾多個好辛勤工作嘅打工仔係被遣散而導致失業嘅咧？有幾多個人喺過去2年冇咗飯碗咧？更唔好講話有一日咧，你自己都可能會係失去咗健康啦，健康上面有問題，即係失去咗工作能力啦。好，就算比住你係好彩，努力做嘢之後，你保住份工，保到你去退休，好啦，去到退休嗰刻，你真係攞到呢筆錢啦。但係其實嗰陣時你已經老啦，頭髮都冇埋啦，牙又可能冇埋啦，甚至係坐喺輪椅上面，咁你又點樣享受呢個退休生活咧？即係話去到60歲退休嗰陣時，你先至發覺，我過去40年想像夢想翻嚟嘅退休生活，原來同自己依家嘅退休生活係咁大嘅反差。MJ 就指啦，財富咧係代表3樣嘢，但係冇一樣係錢。咁當然啦，當你聽到財富呢一個字咧，你好自然就係諗我自己坐喺個 private jet 裏面，或者豪華遊輪，周遊列國啦，買乜就買乜，有名牌手袋或者名車咁，係咪？其實財富係代表3樣嘢，第一就係咧，你同你嘅屋企人或者朋友咧係一個 meaningful relationship， 一個有意義嘅關係。第二就係健康，身體健康。第三呢度咧，自由咧就係同錢有關嘅一樣。咁其實你講緊錢咧，其實可能係都係有限度地啦，可以幫到你同屋企人或者朋友嘅關係，係咪？咁而錢咧，亦都可能係有限度地、某程度地，可能幫你由你個身體好差，幫你局部改善啦。但係錢咧，可以幫你買到無限嘅自由。自由自在咁樣喺你想喺嘅地方嗰度生活，自由自在咁樣食你想食嘅嘢，自由自在咁樣去做你想做嘅嘢，
隨時隨地去你想去嘅地方。就算你好中意某啲嘢，係好有熱情嘅，你自己好中意嗰啲嘢，貴都唔緊要，你都買得起，因為你同大部分嘅人唔一樣，你唔係用時間嚟換取你啲金錢，你有自由咁樣可以隨心所欲咁樣利用你嘅時間，呢個就係富裕嘅真正意思，亦都係 MJ 所講嘅 Fast Lane 快線啊！呢個人仔仲喺度行緊啊！所以咧，快線上面嘅人可能係創業家啦、發明家啦、influencer 作家啦、運動員啊，或者係明星啊等等。總之，任何嘅人為呢個社會帶嚟一個獨特嘅價值，而嗰個獨特價值咧係影響緊成千上萬嘅人。不過呢度要強調啦，快線上面嘅人咧，唔等於佢係可以好輕鬆咁樣致富，即係好輕鬆咁樣獲得財富。只不過佢係比相對嚟講咧，比其他人快。而呢班人咧喺一夜致富之前咧，其實佢哋用咗好大量嘅時間將呢個 process 咧係 set up 好，磨利佢。MJ 就話啦，包括佢自己在內咧，喺快線上面嘅人咧，一般咧喺開始佢哋 set up 佢哋嘅 business product 或者係鍛鍊緊佢哋嘅技能嘅時候咧，一般呢啲人可能係每日到12個鐘，一個星期做足7日。係啊，佢哋喺開頭嘅時候係做得好辛苦嘅，但係咧somehow幾年之後咧，呢啲人咧係每個星期咧淨係做幾個鐘頭嘅嘢啫。所以可以話咧，呢度同大部分人講嘅快速啦、極速啦或者 quick 嘅意思咧，嗰個概念係有唔同嘅，因為係冇人會話10年係快，而 MJ 亦都強調，要真正達至富翁呢個程度咧，你一定要將你嘅收入同你嘅時間咧係 detach， 唔可以係有一個直屬嘅關係。而呢度咧亦都冇 shortcut， 你嘅唯一嘅途徑係將呢個 process 呢個 system 咧 set up 好。無論係講緊金融上面嘅投資，你自己產品、間公司定係你嘅專業技能，而呢個達到去millionaire 呢個 level 嘅最終目標咧，其實係要有一個被動收入，而呢個被動收入係建基於我頭先所講嘅 process 個 system， 而個 system 咧咁強大而有力咧，係可以令到你瞓緊覺嘅時候咧，你都係有收入。你可能聽過有個男仔叫 Nick 啊，17歲嘅時候咧，佢有個 apps 佢整嘅叫 Sunny， 佢係講緊賣咗俾 Yahoo 咧係幾百萬美金嘅。咁當好多人咧都係 focus 喺 Nick， 哇！你賺幾多錢嘅時候咧，幾歲就賺到幾百萬美金，但係其實咧冇乜人係留意到佢其實花咗好大量嘅鮮血咧，去將呢個 process system set up 好，先有心理呢個 app。佢嘅財富咧唔係單純係靠賣呢個 apps 俾 Yahoo 咧而賺翻嚟，佢嘅過程裏面咧已經係達至咗富裕。第三係 MJ 本書講咧，就話 be a producer not a consumer， 即係咧成為一個生產者而唔係一個消費者。好多人可能冇乜感覺嘅，我哋咧不自覺地咧由細個開始已經被周遭嘅環境咧教育成為咧一個消費者。咁我以 Amazon 啦、亞馬遜呢間公司為例啊，大家都知佢公司每年係花緊幾百萬美金咧 on marketing， 同埋咧去請啲 engineer， 呢啲 engineer marketing team 去做咩咧？就係咧用任何嘅方法 program 又好 algo 又好，去達成咧佢哋自己嘅商業目標。簡單講句，佢嘅商業目標咧就係令你想要更多，令你買得更多。冇㗎，佢哋會用任何嘅方法，試圖令你咧將呢一件產品擺入你個購物車度，然後咧 click 個掣 buy 買。咁呢啲咁嘅社會上面嘅商家啊公司，其實佢哋唔 care 你儲幾多錢，佢哋淨係 care 你花幾多，買咧。佢哋可以透過 marketing 咧，令到你本身唔係好需要買呢樣嘢，變到你自己都覺得你自己需要買。而你去到邊行到邊，呢啲商家出嘅廣告啦、tweet 啦、post 啦、vlogs 啦、blogs 啦，其實全部都係鼓吹緊你去消費啦。衫又好，化妝品又好，車又好，手錶又好，咩都好啦。總之就係買啦。當你花大量嘅時間去成為一個消費者嘅時候，你又點會花時間去成為一個 producer， 去 create 啲嘢，創造價值咧？
簡單講句，消費者 consumer 即係去 Amazon shopping 買嘢嗰班人，而 producer 生產者即係話生產緊一個服務或者係產品，而呢啲服務產品咧係可以帶到社會上面有一個獨特嘅價值。而當你有價值嘅時候咧，其他人就會用錢咧去 in exchange 你嘅價值啦。咁點解我哋唔可以用 producer 即係生產者嘅角度去睇一件商品呢？睇下人哋點樣設計、點樣包裝，睇下人哋有幾耐用，同埋睇下人哋點樣解決到幫到幾多人。好似我咁樣，其實如果我哋而家睇 YouTube 嘅話咧，咁我就會去留意嗰個 YouTuber 嗰條片點樣剪得好靚啦，點樣拍啦，佢內容係點樣啦，點樣可以做到咁好嘅影片出嚟啦。又好似我喺屋企附近有間餐廳，我可以食飯嘅時候，我唔係就係單止留意佢個食物有幾好食啦。有一次咧，我入到去，我見到佢台面擺咗個樽咧，係好細嘅樽，有一條橡筋仔，然後有一個好窩心嘅字寫咗出嚟，你可以用呢條橡筋紮住你啲頭髮去食嘢。As a producer 嘅角度，其實你係咪應該睇人哋個 structure，佢嘅 system 係點樣呢？佢點解要 build 呢個 system structure？點樣去解決到其他人嘅問題，同時亦都為社會帶嚟一個獨特嘅價值呢？所以要成為富翁嘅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放低你作為消費者嘅眼鏡，用一個 producer 一個創造者嘅角度咧去睇呢個世界。當你可以對呢個世界保持一個開放同埋好奇嘅態度嘅時候咧，呢一個心態就係幫你裝備緊自己去為社會帶嚟一個價值，去幫社會上面嘅人咧去解決問題。呢度咧我都好想衷心咁講句啦，為社會帶嚟一個價值咧，其實係幫你成為富翁嘅一張入場券。其實咧我自己就好好彩嘅，講緊係好多年之前就已經睇咗呢本書。喺睇呢本書咧，其中一段係令我好深刻。嗰度係講緊呢個 MJ 啦，後生嘅 MJ 得10幾歲。佢話佢嗰陣時咧見到一個揸住林寶堅尼嘅後生仔，佢之後生咧就話佢目測覺得佢係唔夠30歲一定。咁佢就鼓起勇氣走過去問佢，佢話我想問下你靠咩為生？嗰人就同佢講 I am an inventor， 即係一個發明家啦。佢嗰下係呆咗。咁其實我哋咧，instead of 同自己講我冇能力去買，我冇錢去買呢樣，不如問下自己，我點樣可以令自己有錢買得起呢樣嘢？我今日咧嘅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啦。留言話俾我聽，你覺得一夜致富有冇可能呢？你俾自己最快嘅成為富翁嘅年期係幾多年呢？咁如果你中意呢段片咧，記得 click 翻個 like、留言、share 同埋訂閱。下次再見，拜拜。